不宜遲咧，就表揚下咧我哋一啲嘅新進嘅朋友啦。好，咁我準備嘅我哋就係咧，係啦，就係我哋第一個台階，就係呢個3%。3% 咧，即係咧，我哋咧就係發展呢個啱啱發展呢個生意啦，做到3200蚊嘅生意額，咁我哋就可以攞3% 嘅回贈啦。咁啊，而3200蚊嘅生意額咧，亦都可以咧透過就係我哋嘅自用，係啦，然後咧將好嘅產品係啦去同人分享，咁啊達成嘅。好，咁啊事不宜遲，第一位就係陳麗如 Heidi， 係啦 ，Heidi 都可以上台。係啦，第二位係陳若飛，係啦，陳若飛，陳慧嬌，係啦，好，恭喜晒，仲有一位。冇啦，仲有。哦，仲有位小柔，恭喜小柔，可以係啦，啲鏡頭中間。好啦，咁啊恭喜晒咧，我哋呢4位嘅新進嘅伙伴啊！咁啊呢4位新進伙伴啦，咁啊佢哋都喺呢個生意上面咧係一個起步，係啦，達成咗呢個3200蚊嘅生意額。如果有上過我呢個事業基成200分咧，都知道咧3200蚊咧就係非常之重要一個門檻嚟嘅。咁啊事不宜遲啦，都係俾大家咧都可以介紹下佢哋自己嘅名，同埋咧佢哋嘅介紹人，又或者咧講下佢哋一句心得啦。好。其實我係介紹人嚟嘅啫，我就係 Heidi。咁我介紹嗰個就係陳麗如咯。冇諗過。介紹人代替出場。可以代替。咁不如可以代替嘅。麗如姐，分享下講你個名係啦，介紹人同埋或者係你嘅職業再加埋咧就係一句心得。我冇做嘢嘅，而家係咁我點解會食 Amway 啲嘢咧？都係自己嘅身體問題啦。咁我啱啱我嘅教友應該係咁 Heidi 咁去介紹我嘅，咁啊食嗰啲維他命嗰啲丸啊嗰啲嚇，咁蛋白粉嗰啲咁食咯，係咯。咁啊都係為自己食嘅都係，咁啊一食得好嘅話咧，都會介紹俾人嘅。啲嘢介紹我食 Amway 啲產品都幾好精神。跟邊個學嘢話？跟阿董先生。哦，哇！He is sponsor. 食多啲 Amway 咧。若飛你都可以做我哋嘅最佳代言人喎，亦都可以做自己最佳嘅代言人，亦都可以做仔仔最佳嘅代言人。好，咁啊多謝啊若飛啊，咁我哋都可以下一位代言人都分享下。我叫陳慧嬌，主要咧都係自用嘅。咁我想講嘅就係Carmen咧係我同事嚟嘅，咁佢介紹我我就覺得我食咗幾個月之後咧，我多數係即係大部分係食Double X 同埋 Protein。咁我覺得食咗之後咧係好明顯咧係我之前係成日傷風感冒啊，一開始咧我就要睇中醫去撳住啦。咁試過咧睇2-3個都唔得，咁唔得咧我就會睇西醫咯。咁但係明顯咧呢幾個月咧就係即係我一頭痛一感冒嘅時候我就即係 Carrie 介紹我食 Double X 啊 Protein 啊嗰啲，咁就即係最起碼就已經少咗睇中醫，即係西醫更加唔好講，因為西醫食咗之後咧係你係返唔到工嗰隻㗎。咁
係咯，咁我覺得幾好，我自己覺得幾好啦。咁所以我個仔咧，我都監佢食嘅。咁我其實唔想，因為食少咗西藥咯。咁我自己都係試緊，咁所以我就即係覺得好，我就介紹俾即係身邊需要嘅朋友咯。哦，哇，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見證，係啦。咁啊，我諗咧，相信咧，在座咧好多朋友咧都會有感受啊，對呢個紐崔萊嘅品牌嘅 supplement 係啦，咁啊同坊間嘅出面嘅 supplement 咧，真係有啲分別嘅，講真係啦。咁啊，亦都好多報道啦，即係都講其實咧唔好隨便亂食 supplement，亦都唔好食太多係啦。咁但係我哋紐崔萊咧係絕對係唔怕呢一樣嘢，事關我哋嘅成分係啦，同埋我哋嘅研究，我哋都係天然啦，同埋用咗好多時間啦，同埋好多嘅報告啦去研究，咁啊所以咧真係好安心咁食，仲要係自己食得好之後咧，仲可以介紹埋俾身邊嘅朋友食，咁樣就可以咧96蚊嘅生日額，而呢個96蚊嘅生日額咧攞9%咧，其實分緊咧1000幾2000蚊嘅獎金係啦嘅獎金嘅分成啦，咁啊所以咧係唔錯啦，係啦，即係以一個空餘時間或者係一個分享嘅一個獎勵嚟講係啦，非常之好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就下一個台階咧就係初級架構。咁啊初級架構咧就係咧佢咧已經係達成咗呢個銅章嘅，唔係喎，初級架構喎，初級架構啊係啊，銅章嘅業績啦，係啦，咁啊然後咧佢亦都會有3位伙伴，係啦，初級架構係幾多%？9%係啦，9% 嘅伙伴係啦，咁啊但係咧佢亦都同時間咧係有3位嘅200分嘅伙伴先可以咧成為到初級架構嘅。咁啊初級架構嘅名單咧就係 Esther， 恭喜晒，係9% 以上，12%。邀請阿 Esther 咧講下你嘅介紹下自己啦，亦都可以講下你嘅心得嘅。大家好啊，我係 Esther 啦，咁我介紹人哋呢老師，咁我就呢個月唔係上個月係達成12%。點解我要做到12%？因為我一路咧喺6%、9%浮沉啊。咁我想話係要打破我以往嘅紀錄，咁就係嘗試同埋阿Wendy老師啦拍住等佢教導我點樣可以達成呢個目標。咁就係當然我就比以往嚟講就勤力咗啦，打咗好多電話，亦都約咗啲朋友出嚟見面同埋講計劃嘅。咁就係其實我覺得就係話投放多啲時間同人哋講計劃，分享好我哋嘅產品出去，同埋要做公司嘅代言人。因為咧，其實嚟講咧，我係食好多嘅濕鐵粉同埋蛋白粉啊，嗰啲抽血啊嗰啲咧個指標咧已經正常化。咁所以嚟講啦，我都想話將呢個大健康嘅市場分享俾其他朋友，使到佢哋亦都係可以改善健康。係啦，咁我覺得使其他人成功嘅話，自己都要係成功做好過我哋嘅典範。分享咁多。哇，分享得好好咧！喺 Esther 嘅分享裏面咧，聽到咧，只要我哋訂立咗一個新嘅目標，哪怕以前咧過往都係浮浮沉沉，但係你跟住領導人同埋翹實佢一齊去行動嘅時候，再加埋加大行動量嘅時候，成為咗自己嘅品牌代言人之後咧，其實都可以好似 Esther 咁啊，亦都係咧係恭喜晒咧，佢係被公司邀請咧係可以去廣州廠房參觀㗎。哦